嘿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李皮啊！海港城港威商場有一個新 food court 開咗喎，哇，咁架勢，放工嚟試下先。佢呢就位於港威商場4樓，由12個飲食品牌組成嘅，帶大家上去望下啦。哎呀，望咩啫？冇人識你啊！12間鋪頭啦，呢間呢係做日式嘢嘅，如是者呢有魚蓉撈麵食㗎。睇塊玻璃就知道幾夠鑊氣啦！呢間呢就做煲仔飯嘅，佢有好多款式嘅煲仔飯㗎。呢間嘢我見到好多人嗌燒雞食喎。文記大家都識㗎啦，唔通賣文具咩？哇！你睇下個場幾大啊，大把位食啊！我呢今次就嗌咗白鱔煲仔飯，你睇下啲白鱔都幾大嚿㗎喎，個煲仔飯都整到有飯焦底啦。另外我就嗌咗個臘味飯啊，不過師傅啊俾咗臘味排骨我。哇！見到食慾大增啊，嚟啦，燒煲煲食懵懵啦，食晒飽飽。講到呢度先，鍾意我李皮介紹拍片嘅話呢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啦，或者留言俾我都得嘅。拜拜。